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啦。今日係8月7號2025年，我係 Boris。中國嘅上海指數咧就創新高啦，但係咧我哋睇到美國個市場咧就開始出現好多嘅問題嚇，特別係呢個星期咧公布嘅業績啦，同埋咧喺呢兩個星期咧好多嘅經濟數據咧 reverse 翻去差嘅情形嘅，所以我哋見到息口咧喺美國就跌啦，同埋美元咧就走弱嘅。咁係咪個市場準備調整咧？大家就要留意我哋今日嘅 video 啦。首先呢個就係上海指數啦，大家睇到啦，上海交易所指數咧已經去到3622點，就想 test 呢個3674點啦，喺呢個舊年10月時間個高位嘅。喺4月跌咗嚟之後咧，跟住上海指數一路咧都係跟隨呢一個 channel 啊咁樣升上去，喺3500點呢個係正式突破咗啦。喺呢度衝上，所以咧，如果我哋睇技術上呢個 ADX 嘅話咧，佢呢一個升勢係相當之強勁嘅，因為佢 ADX 嘅勢咧喺45之間嘅，而且佢呢一個 DI 咧喺37呢啲位，即係話其實咧中國股票如果要升嘅話，可以係升到3700點咧係冇問題噶。但係相反咧，美國嘅 S&P 500咧，我哋睇翻佢嘅 Capital Weight Index 咧，同埋 Eco Weight Index 俾到我哋嘅信息啦。雖然呢一個 Capital Weight Index 即係 S&P 500啦，係靠幾隻大股衝破呢一個新高啦，創呢個新高啦，去到6227點啊，呢個最高位啦。但係如果我哋將大部分股票咧，將佢係Eco Weight 嘅，即係同樣比例嘅，我哋見到佢雖然好似想突破，但係呢個突破咧短期內係 fail 咗嘅。而且呢一次嘅升勢咧，係靠呢啲幾隻嘅大股咧，係推高呢個指數嘅。一陣間我哋睇市場嘅廣角度咧，我哋就會睇到點解會係咁樣啦。喺今期嘅 blog 入邊我講過咧，就道指咧就係咁多個指數入邊最弱嘅，即係比較起 S&P 500咧同埋 NASA 嘅指數啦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道指係未創到新高啦，而且咧喺呢個星期咧，佢係跌破咗呢一個嘅20天平均線啦，甚至佢係跌到50天平均線反彈翻，再 test 呢一個20天嘅。咁喺技術上嚟講咧，如果一個指數喺呢啲地方有咁大阻力，佢唔能夠有高交投量將佢推高嘅話咧，好大機會呢啲就成為佢要調整嘅地方，或者佢要翻嚟咧 test 下佢呢個下邊呢啲嘅 break 嘅地方甚至佢可以 fill 呢啲 gap 嘅。所以咁多指數入邊咧，最差就係道指啦。咁如果你睇佢嘅週圖嘅話咧，我哋見到咧就係呢一個本身由 Liberation Day 自由日嗰日開始啦。升上去咧，根本咧呢個成個係一個收窄嘅 rising wedge 嘅 pattern 咧。咁喺上個星期係跌破咗，跌破之後喺呢個星期咧，雖然佢嘗試反彈咧，但係我哋睇到 long tail 咧就代表佢係有 selling 嘅壓力嘅，即係賣家嘅壓力喺入邊嘅。所以好大機會咧就係呢個成個嘅 rising wedge pattern 咧就已經結束咗噶啦。咁佢跌落嚟嘅話咧，佢可以 test 翻去呢個 medium line 嘅地方啦，即係話大概42000點呢啲地方咧係好大機會嘅。咁 S&P 500喺呢個星期咧一樣係跌破咗呢個20天嘅平均線啦，咁跟住反彈啦。咁呢個 gap 咧跌咗落嚟之後，佢咧用咗幾日時間就 fill 翻啦。但係大家睇到咩咧？就係話咧，佢個 Bollinger Band 開始入咗去 Canard Channel，即係話佢而家個波動啊喺呢啲地方咧就會壓縮啦。如果壓縮嘅話咧，即係話好大機會呢個係一個 trend 嘅改變嚇。咁咧短期內咧呢個 S&P 500只會喺呢一個6200點至到呢個6400點之間呢啲地方收窄嘅，直至到咧佢呢個 Bollinger Band 開始擴充咧，一係咧佢就大大升上去啦，一係就跌落去啦。咁機會率咧就向下跌嘅機會就會多過向上升啊！一陣間我哋解釋點解啦。第二方面，我哋睇到咧呢個 wedge pattern 咧，佢亦都係已經係跌破咗噶啦。而佢嘅 money flow 咧喺呢個星期咧係差唔多係喺低位呢啲地方，唔見佢有升翻上去嘅跡象噶。
至於 Nasdaq 100咧係咁多指數仍然係最強嘅啦，所以佢跌破呢個20天之後咧係冇碰到呢個50天平均線啦，咁就反彈翻啦。但係佢今日咧就產生咗一個 black candle 啦，black candle 啦，往往就係話咧原本咧就係 buyer 控制嘅，但係收市咧就係 seller 控制咗個市場啦。所以我覺得好大機會咧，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技術上嘅連續5日反彈之後咧。跟住我哋會見到咧，佢有機會咧 test 呢個50天平均線㗎啦。至於 Russell 2000嘅 ETF IWM 咧，大家睇到咧就一路咧都唔能夠突破呢一個阻力位啦。咁佢跌翻去200天平均線啦，但係佢嘅50天喺呢度產生咗 Golden Cross 啦。咁咧佢跌落嚟跌得好急嘅，咁呢度亦都反彈翻，但係我相信佢喺呢啲地方咧都要有一段時間先能夠正式突破㗎。點解個市場咁惡劣咧？就最主要我睇到一日啦、一個星期啦同埋一個月咧嘅表現嚟講咧 ，basically 咧就係呢個 base material 其實就係黃金啊同埋銀啊呢啲嘅貴金屬股係做得相當之好㗎。咁咧，第二個做得好咧係防守股啊 ，consumer defensive 同埋 utility 股啊。咁成個月入邊係 utility 股係做得最好。呢個亦都係我嘅 newsletter 咧喺一個禮拜前咧已經預測咗 utility 係會做得最好噶啦。咁咧呢個代表咩咧？代表就係話資金啦開始流入去呢一個防守嘅板塊，準備嘅市場會下跌啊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哋睇到咧就係話咧，美元嘅弱勢咧喺短期內咧就會幫助到呢啲嘅黃金啊、銀啊呢啲嘅反彈咧。但係呢啲能唔能夠維持咧？你就要睇埋我哋下邊嘅 video 㗎啦。因為咧喺8月咧嘅季節性嚟講咧，我已經同大家講啦，就係頭一個星期咧個市場仲有少少嘅升幅嘅機會嘅。但係咧，係自從1950年到而家所有 post-election year 之後咧，呢一個喺8月嘅時間，即係所有嘅指數基本上係經過咗頭一個禮拜之後，跟住一路跌落去，跌到去月尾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大機會你會見到咧，就係你呢個星期咧，就係你離場嘅機會㗎啦。而呢個咧就係 S&P 100咧嘅 High Low Index 啦，同埋咧紐約交易所嘅 High Low Index， 其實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咧我哋會計算咧係幾多股票係能夠創到新高嚇。咁如果越多股票創到新高，即係話嗰個市場越強啦。但係如果你見到越嚟越少股票能夠創到新高，即係話市場開始越嚟越弱啦。我哋睇到咩咧？就係話咧喺呢一次咁短嘅跌幅啊！我哋可以見到好多股票啊，係由原本嘅100%係跌到得翻個20%嘅股票創到新高嘅，而且係10天平均嘅 SMA 入邊嚟講，已經係跌到得翻70%股票能夠創新高啦。紐約交易所亦都係開始減弱，即係話好多股票喺呢個盈利公佈時間，其實咧公佈盈利無論佢必唔必咧。跟住咧，嗰啲股票都係跌落去嘅，所以我哋見到好多股票咧，就算佢係好嘅盈利咧，都係會跌落嚟㗎。而另外咧，就係呢一個 total 5日嘅new high 減咗 new low， 即係我哋講 net new high 啦。咁而家咧，其實基本成個嘅 US total 嘅 index net new high 咧係已經係負數嚟㗎啦，係去到 -4， 即係話成個股票入邊市場咧冇咩股票喺5日嘅 total 入邊係創到新高啊！反而咧就係 declining issue， 即係跌緊嘅股票咧係一路增加嘅。我哋睇到咧，其實基本上由5月開始啊，呢一個跌緊嘅股票咧係嘅數量咧喺呢啲地方係一路增加上去，即係話個市場雖然升啊，但係個市場係越嚟越弱㗎啦。而佢嘅 bullish percentage 咧，亦都係呢啲地方急跌嘅。原本 S&P 500咧係有成70% 嘅股票係有呢個 bullish percentage 嘅 signal 嘅，但係而家咧得個54% 係急跌嘅。喺200天平均線以上嘅股票咧，仍然係有56% 啦。但係咧，我哋睇到呢一個喺50天係開始越跌越多啊，而且係喺度創緊咧就係 lower high lower low 呢啲情形嘅。喺20天啊，得翻39%，即係話好多股票跌得好急嘅，係得翻39% 喺20天平均線以上嘅啫。
嗱，而納斯達克100指數佢嘅 PMO buy signal 咧，雖然指數唔係跌得好多，但係我哋睇到啊 PMO buy signal 係跌到得翻29% 咁少噶。嗱，如果各位中意我哋嘅分析咧，我呢個 video 係未完嘅，你可以去 Patreon 咧購買成為我哋嘅會友啦，可以睇晒我哋成個 video 啦。或者你想知道我哋嘅 buy sell signal 啊，同埋我哋嘅分析嘅宏觀分析嘅話咧，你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啦 ，5starchart.com 或者 hk.5starchart.com 咧 subscribe 成為我哋嘅會友啊。呢個 preview 我哋今日講呢度啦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